歡迎嚟到兩腳周圍走啊！今日我哋去到老街嘅張田田鮮切牛肉自助火鍋度食嘅。咁呢一度呢，每位就大概100蚊人民幣左右啦。咁呢啲牛肉呢，就任食嘅，咁湯底呢，就另計嘅。咁呢個鍋底呢，我就影咗個價目表呢，俾大家參考一下嘅。咁一齊睇下呢，張田田有啲咩食啦。咁我哋呢就加咗38蚊呢，嗌咗呢一個嘅鴛鴦湯底嘅。咁今日條片呢就嚟到呢一度啦，記得 CLSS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